大家好，我係傑啦。我依家做緊呢個功課咧，就係人際傳意嘅訪問啦。咁有我係阿張 ，hello。我係阿少 ，hello 大家好。咁你哋讀緊係咩課程啊？我讀緊咧就係 DAE 嘅學警預備訓練。咁你咧？我就讀緊 DAE 嘅消防日職員司機。你哋讀緊呢兩個都係選修科嚟嘅。咁喺我哋呢個 DAE 入邊啦，咁個校園生活你覺得如何啊？有冇溝到女？呢個唔講啦。即係有對象嘅。你估下咯。阿少咧？我就大把女啦，唔需要溝女。哇！有啲牽強啦。咁你哋讀呢個課程咧，其實都應該都幾多功課做下嘅喎。你哋對於校園嘅生活啊、功課啊，面對有啲咩挑戰咧？阿張信講先啦。我覺得實在太多功課啦。好多功課嘅。係啊，例如太多功課啦。咩功課最多？學警啦。阿張先啦，你覺得呢個校園有啲咩挑戰啊？我覺得最大嘅挑戰就係讀書啦，讀書真係對於我嚟講係太困難啦，因為我好幾年冇讀書，我出去做嘢幾年我先翻返嚟讀書嘅。係嘅，咁我知道呢個課程好多功課嘅喎，咁你搞唔搞得掂啊？慢慢緊啦，係啊，慢慢緊。團隊嗰啲功課係冇人同你同組啊嘛？團隊功課啊，有人同我同組。有嘅。有。阿少咧？我就覺得你頭先話咩問題？我覺得，阿少咧，你咧？我就覺得太多功課，真係太多功課咧，搞到我咧冇時間温書，就俾到太多嘅困難。係啊，你成日會温書嗰種人嚟㗎？係啊，點解你覺得你啲成績咁差嘅？邊度啊？邊度有？有冇温嘅？掛住溝女。你溝咩女？邊個啊？大把女都係女，呢度成班嘅女都係。好啦，勝女一成。咁好啦，講下你不如講下選修科嘅事情啦，好唔好啊？冇問題。咁你讀學警預備班啦，咁樣你對於學警預備班警察呢個職業咧，有啲咩印象咧？阿張？警察咧佢就保障市民生命財產啦，佢警惡懲奸啦，佢24小時都守護緊香港啦。係啊。咁樣點樣警惡懲奸啊？唔准諗，即刻答。哇！呢個即係拉咗邊個啊？咁樣哦，係拉咗唔知邊個啊？都好具體喎。係啊。咁阿少咧，你講下你嘅選修科啊，你係咩啊？我嘅選修科就係消防嘅職員司機。你對於消防呢一科咧，有啲咩印象咧？我對消防係消防員有咩印象？係消防員有咩印象？我對消防員，我覺得消防員就係一個非常偉大嘅職業。點樣偉大？即係佢哋可以去衝入火場入面。係。咁你點解會想讀嘅？因為我係網上知道讀呢個課程咧，可以有助幫我去投考消防，所以我就想報考呢個課程。唔係喎，講緊點樣想做消防員喎，唔係想上網睇。你想數1、2、3做消防員嘅，想讀呢個課程。因為我自細咧都想去做消防員嘅。係。
因為我覺得消防員係一個非常偉大嘅職業，可以受人崇拜，而我就一直崇拜想做住消防員。咁阿張咧點解做警察？咁我就梗係想警惡懲奸啦。我想就係守護香港，守護自己嘅家，所以我係想做警察。聽完你哋嘅理想啦，咁樣咁就問下其他啦。咁你讀呢個課程咧，咁有冇話遇到啲乜嘢嘅困難啊？例如可能頭先講啦，讀書又對呢個困難咧就太多功課啦。咁另外體能上應唔應付到咧？阿張，我自己自問就體能係麻麻地嘅，但係我自己都有努力訓練嘅。咁我一個星期就跑3日步啦，咁起碼跑1個鐘啦，每一日。跟住亦都有做掌上壓嘅。你有冇上網參考下跑步點樣跑啊嗰啲方法啊？問下 AI 咧，因為我知道咧就咁跑咧係靠自己嘅諗法啫，但係其實佢有個科學嘅計算喎。咁你有冇上網走去揾過啲資料咧？我有上網睇 YouTube 嘅，咁嗰個 YouTube channel 嗰個人咧，佢係一個田徑教練嚟嘅，咁佢係啦，亦都有跑開馬拉松嘅，咁佢有喺 YouTube 度拍片分享，同埋建議一啲新手嘅 program 啦。咁即係每次跑完步就翻學㗎喎。唔一定嘅，可能放學之後去跑咯，我都要睇個時間表。好啦，加油啦！咁阿少軒咧，咁你cut咗佢。頭先我有冇講困難同埋最難我冇講啊嘛？未講，而家仲講睇。頭先你答咗困難啊嘛，我話你讀書。未。我頭先話除咗讀書之外，咁樣你遇到啲咩困難咧？例如體能咁樣，我頭先講咗。Later。咁阿小軒咧，咁你讀呢個課程，咁其實你會遇到啲咩困難咧？頭先我都講過可能讀書啦，咁樣太多功課啦，咁樣你話溫唔到書嘅。咁仲有冇其他困難啊？梗係有啦，我就係即係佢嗱，我一陣又重新開始啦。阿小軒啊，咁樣你喺呢個課程遇到啲咩困難啊？當然有啦，係讀書嘅問題啦。我本身讀書就唔好，仲有咧，我依家其實仲有翻工嘅。幾多錢啊？一個月？係一個月先5000蚊左右。哦，5000蚊，咪鬼做啦！我都唔想，但係因為生活所逼。哦，係明白嘅。咁仲有咧？咁你體能得唔得啊？消防要好大力嘅喎。係啊，但我覺得我自認我體能係非常好嘅。哦，你舉唔舉得起我啊？我舉得係。唔好不舉喎。你試下呀！講下笑啫，講下笑。好，咁好啦，咁講完面對嘅困難啦，咁樣其實咧大家都大家嘅課程咧，其實都對體能都好重要啦。咁樣唔單止對體能重要喎，咁可能你成為警察之後咧，對於執行呢方面嘅嘢咧，都要好專業啦咁樣。咁我講下呢方面啦。咁阿張啊，咁做警察咧，其實咧捉賊咧，同埋啲市民咧遇到危險咧，都要瞬間嘅勇氣嘅喎。咁你做唔做到呢樣嘢咧？你會點樣克服佢咧？我有瞬間嘅勇氣。咁咁要有呢個決定咧，就真係唔。
又重新嚟過，我講一大堆，你唔好講啦。啲就係係你嗰個入嚟企啊！你哋大家個困難啦，對於呢個課程，咁樣其實咧，你哋都係做紀律部隊啦，咁樣其實咧需要瞬間嘅勇氣咧，咁譬如有賊啊咁樣屌你！啲就係講完頭先你哋嘅困難啦，咁樣其實咧對於你哋都係紀律部隊啦，對於我可能講警察先啦，咁樣可能有賊啊，咁樣市民受到危險啊，咁樣可能你會，可能市民受到危險嘅時候，可能你哋即係做警察啦，要有瞬間嘅勇氣啦，咁樣你點樣去面對同埋克服咧？阿張？其實咧，我相信如果我真係出嚟做警察咧，其實係已經受過27週嘅專業訓練嘅，已經有專業訓練嘅基礎之下咧，要做出一個瞬間嘅勇氣咧，其實都唔難嘅，係啦。咁首先都係第一時間就係保護咗市民先啦。佢有刀喎。咁警察都要做嘢，得啦，接講，搞笑啲唔緊要啦，係冇問題。咁係啦，即係無論如何啦，佢有刀又好點都好啦，都係佢懟你喎，保護咗市民先啦。如果懟我就開槍啦。好嘅，開槍嘅，寫報告喎。寫就寫啦，寫啊，至少嘅市民係安全嘅，安全啦，生命冇受危險啦。好嘅，咁啊，少軒咧，你消防咧，其實都要絕對嘅瞬間勇氣，因為你要衝入火場啦。咁大埔嗰個火災啦，咁樣都有一個消防員殉職咗啦，咁樣都幾唔開心啦，大家嘅市民。都係。咁你點樣咧？你個瞬間嘅勇氣，你會唔會遇到個困難衝破唔到呢一點咧？如果我遇到困難咧，我會第一時間去。瞬間嘅勇氣。瞬間啊！瞬間嘅勇氣。我會去即刻去救人。即刻去救人。勇氣即刻去救。會殉職喎。會殉職，我會考慮咯，我會考慮當時嘅環境先。哦，咁你考慮得佢會死喎？如果如果個環境係安全嘅，有佢死，真係冇辦法，真係救唔到。會唔會揾下上司幫手啊？如果上司係咪 over 你一把？通常都會，但係如果上司嘅命令，即係如果現場環境唔得嘅話咧，就會大家都明㗎啦。即係如果真係如果個火場越嚟越猛啦，唔通你入去都係純粹係咪？即係瞬間嘅勇氣咧，做到嘅。做到嘅。咁樣，咁你融唔融入到呢個角色咧？即係如果你完成咗呢個課程，你融唔融入到呢個角色？定係老師點樣帶領你去融入呢個角色？呢個都係一個好深刻嘅問題。咁啊，張講先啦。我覺得咧，始終都融入到嘅。但係就需要一啲適應期咁樣咯。係。因為始終警務工作咧就即係你平時接觸唔到噶嘛，你係一般市民嚟噶嘛，你係咯，一般市民，我都係一般市民，係大家都係。咁未接觸過警務工作嘅人咧，係需要一啲適應期咁樣去融入呢個警察嘅角色，非常明白。咁你咧？我咧融入呢個角色，我同你一樣嘅，都係要需要一啲嘅適應時間。即係做消防你冇可能一開始就即刻去救我，一開始就即刻去咩㗎嘛，係咪？你都要去經歷26週嘅學消防，即係學消防嘅認知嘅嗰啲咯。係。
咁你哋個心態上面都已經步入咗一個階段，大家都慢慢去適應啦，係咪？梗係啦，當然啦，咁讀呢個課程有咩改變呢？令到你自己可能體能上面啊，咁啊例如啦結實啲啦，或者點啦，咁樣紀律上面啊，咁樣抗壓能力方面啊，咁啊張講先啦。我覺得自己係知識方面多咗嘅，多咗嘅，係啊，同埋眼界都擴闊咗嘅。可唔可以具體少少咧？咁啊，知識點樣多法咧？就係、更加了解警務工作係點樣啦。佢成個部門係點樣運作啦？同埋點樣去面試啦？點樣去準備？係啦。咁你講咗知識啦，咁樣你身體上面咧，身體上面。即係可能我見你操體能喎，睇下有冇結實到。咁我自己咧，如果係以前咧，我未投考之前咧，我係唔做運動嘅。但係投考之後，因為我有個目標啦，佢即係令到我去做運動啦。我係身體健康咗嘅，係啦，亦都強壯咗嘅。咁變好咗係一件好事嚟㗎咯，好事嚟嘅，最起碼可以減到肥啊！係啊，咁你抗壓能力咧？抗壓能力，即係可能襟唔襟嘟咯？襟唔襟嘟啊？我好襟嘅，呢個唔使擔心。你得唔得？嘟啦！咁你哋一齊嘟佢得唔得啊？嘟得。嘟你啊！快啲啊！咁你隨便嘟啦！咁你咧？你知唔知我問題係咩？你快啲問。我嘟你啊！咁你參加咗呢個課程咧，你最大嘅改變咧係咩啊？嗱，我俾啲提示你啦，咁可能你身體上面啦，咁可能你嘅抗壓能力啦，或者你嘅可能你個課程嘅知識，的確啊，都非常有幫助。就咁咋？我嘟你啊！你個體能咧？我嘅體能咧，自從入到呢個課程之後，我嘅體能咧就變得成個泰森咁樣大隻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仲有咧？我個手臂咧成個校子咁樣咁力，日超啊你！反正啲時都會睇咁多。咁你紀律方面咧？唔係喎，我見到你成日遲到喎，真係未適應啦！唔再諗這一答。冇呢個可能性，我個紀律係非常好嘅，唔關我事。你要相信我。咁你襟唔襟屌啊？唔係，嘟咗。襟唔襟嘟啊？我襟嘟㗎，嘟。好低 B 啊你！你咁粗啊，粗死你喎！好啊，咁你有啲咩專業知識學到啊？我學到好多嘢真係。例如啊，例如消防員啊，點樣去救火啊？即係例如滅火筒啊。即係電池起火用咩撲熄？呢個講出嚟。呢個滅火筒。電池起火啊！嘟你。電池起火係用滅火筒啊。電池起火喎。係啊，我上網查過啦。我即刻上網出，你睇住。望住，大家望住。仲有啊，電池起火咧，絕對唔可以用水。聽到啦，你哋。聽唔聽到？咁仲有冇啲咩專業知識啊？法律知識有冇啊？法律知識咧其實都有嘅。我係
即係消防員咧，如果即係個隊長寫個鋪，即係嗰陣時寫個起火原因寫錯咗咧，佢哋都會俾個公司告嘅。即係如果係話，例如 iPhone 着火咧，iPhone 會去告嗰個消防員寫嗰個字嘅。嗯，好啦，希望你成為到一個救火英雄啦。好多謝你。冇雙職喎。冇問題。咁啊張咧，冇雙職啊張。冇問題。咁你喺呢個課程學到啲咩實務嘅專業知識咧？例如佢成身裝備啦，你上次我哋帶佢成身裝備啦，跟住有警棍嘅，呢啲都叫實務㗎，係咪？梅超任務啊嗰啲。都了解咗佢好多例如軍裝巡邏小隊啦，佢嗰啲手槍係咩型號啊？佢應對事件嗰陣，例如遇到刀手嘅，你可能要即刻揸盾着裝備，要幾多人去有啲咩戰術去圍住嗰個人去制服佢咁樣，係啦。都算係實務嘅。咁法律嘅知識咁樣，佢係咪好似有部傳票機嘅？係有走去寫罰款嗰啲，呢啲都係拍緊，呢啲都係法律嘅知識嚟嘅，算唔算咧？我最近學嘅一個法律知識咧係。原來佢嗰個隨身攝錄儀咧係唔係隨便開嘅，只能夠咧係執法嘅時候先可以開嘅。點為之執法？即係有人犯法。係啦，有人犯法，跟住你去拉個疑犯就要執法。咁呢個執法過程咧就需要開機啦，係啦。非常之明白啊！咁樣其實我哋都講到差唔多啦嚇。係啊。咁樣今次呢個訪問啦，好多謝有阿張啦，同埋有阿少軒啦。係。大家好啦，多多啲佢啦。叫我少爺喎，唔係少軒。拜拜。